係2025年嘅1月幾號？4號。冇錯。自從咧我翻咗嚟倫敦之後咧，而家日日都係0度，同埋咧今日好似係夜晚7點開始咧就會落雪咯，跟住落到凌晨1點。我哋可唔可以夜晚落去睇下有冇雪嘅？我哋前日煲嘅冬陰功係咁樣，好靚，但係咧原來佢個底黐晒底。其實咧，我聖誕節嘅時候咧翻咗香港啦，跟住順便就同屋企人去咗5日曼谷。其實我有嘗試拍少少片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少少片好似唔足以俾我去剪成一段片，所以就喺呢度記錄一下。我哋咧就去咗一個綠山動物園啦，跟住咧因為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同屋企人去自由行啦，咁就特登包咗車去嗰個綠山動物園。雖然你係見唔到嗰一隻啦，但係就見到佢好多嘅屋企人，同埋我哋見到 capybara 啦，跟住餵咗長頸鹿啦，大笨象係見到大笨象游水，跟住見到獅子、老虎，仲有啲咩咧？但係我覺得咧，係勁大啲袋鼠咯。但係我覺得咧嗰個位係有啲偏咯。我哋用咗2個鐘先由曼谷去到個動物園，但係個重點咧係。我覺得個 Klook 嗰個，因為我哋係 book Klook 嗰啲包車啦，嗰個司機係超級服咯，服到媽都唔認得。當地嘅 local 嘅，跟住首先咧係言語嘅問題，係零溝通咯，完全溝通唔到。我估唔到咧係嗰啲佢英文係真係零咯。跟住全程用 Google Translate 同佢講嘢啦。跟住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佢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咯，即係。I mean 嘅係，即係原來咧，成個過程咧，我喺 Klook 度 book 啦，咁好明顯佢包咗門票啦，但係佢叫我哋去買飛，跟住好彩咧，我哋就遇到隔離團，都有一團香港人啊，隔離一架車，跟住我哋就喺度溝通啦，話其實而家發生緊啲咩事咁樣啦，跟住佢哋又同啲司機喺度即係 Google Translate 緊啦，咁我哋最後咧發現咧，我哋就係憑我哋 Klook 嗰個 QR code 去換張入場飛，但係唔使買嘅，係換嘅啫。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入場啦，但係咧入場嘅時候咧係由我哋再去俾好似800匹嘅 parking fees， 咁就係另外嘅。但係個司機係完全係一嚿雲咁樣咯，即係兜嚟兜去啦，嘥咗我哋9個字。跟住同埋咧嗰日可能係紅日啦，跟住我哋係 book 唔到嗰啲高爾夫球車，變咗就要坐嗰度嗰啲巴士咯。但係總之就係即係啲動物嘅種類係特別嘅，但係咧成個過程咧就係有啲QK 咯，所以就有啲嘥錢。但係佢雖然呢個動物園，我哋揀呢個動物園嘅時候咧，佢有分2個區。我哋本身咧去嗰個綠區咧，就係見到啲比較圈養嘅動物啦。跟住我哋以為去到粉紅色區咧，就係好似韓國嗰個外部樂園咁樣，即係佢哋咧係有架車，跟住好似好野生啲動物喺呢度行嗰啲啦。但係點知咧去到都係一個好圈養嘅環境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動物園有啲呃人。佢唔係咁野生，咁所以我覺得可能大家可以去翻啲同啲猩猩影相嘅動物園。去韓國咯，係咪嗰啲有得坐嗰啲車？我坐過一次啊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韓國嘅體驗係幾好，但係泰國呢個體驗就覺得有少少呃人咯，因為我本身 expect 佢係野生啲。我覺得始終泰國你係即係可能大笨象騎下大笨象騎下馬咯。係啊，但係佢啲但係就唔係入動物園。跟住同埋去泰國就係每日飲泰奶。我係特登有個牌子嘅泰奶超好飲，應該好多人推薦，就係一個 K 字頭嘅呢個牌子。不過今次去泰國係我有史以嚟買嘢買得最少嘅一次。係因為冇時間嘅咩？都係嘅，冇乜時間咯，同埋泰國嘅揮就不是我嘅 style，但係啲嘢真係好平咯，可以唔使思考就買嗰啲嘢。
呢個袋咧就係我唯一一個戰利品。我買佢咧係因為咧佢有拉鏈啦，跟住同埋咧我覺得佢好大個，可以裝晒我所有相機啦，跟住裝到一支水啦，係乜都塞到落去。我覺得唔係臃腫，係因為你嘅身高，跟住咧好似係高啲。我呢個咧而家係咪1度？我覺得應該戴手套咯，但係插袋係 OK 嘅。哦，我哋就咗一架巴士。我好耐冇用咗愛瑞卡咯，我希望佢仲有錢。我哋而家搭緊巴士咧去食呢間 Punch 啊！我哋嘅目標就係呢一個 hot cake。好似真係冇咩人排隊，因為有2個人排隊。我之前見到有10個人排隊。我哋嚟到啦，我哋就要食呢一間㗎嘛。Thank you。香蕉嘅，一個泰酒啲牛油，好啊！感覺非常 fluffy。我覺得入邊有香蕉味咯，真係。佢本身佢除咗佢額外俾嗰條香蕉咧，佢本身嗰個粉漿都 feel 到佢應該撈咗香蕉。我好中意佢外脆內軟嘅感覺。我好中意。冇事。我哋依家咧終於諗到一個比較貼切嘅形容詞去形容佢出邊個皮，因為我真係覺得出邊呢個皮好正咯。我哋咧係覺得係屋企自己煎嘅西多士，即係自己釀蛋漿，唔係炸嗰種。我覺得佢特別嘅口感係，佢食落去好似西多士啦，但係佢中間係好軟熟咯，即係唔係麵包蘸蛋漿，真係煎出嚟嗰種 pancake 嘅口感。呢一區咧，個人係一個富人，佢望到呢個鐘咧，就知道呢個係一個公廁啦。呢個公廁應該係我喺英國去過最乾淨嘅公廁，仲要有紙巾。我想講咧，呢間生蠔超級好食，但係而家嚟緊 M 就唔可以食。And a truffle hash brown. Yeah. 呢一間咧，其實我 book 埋咗超級耐咯，但係咧佢開咗香港都開埋，我都仲未嚟食。我哋嗌咗呢個咧，應該係最 classic 冇肉嘅，淨係炒滑蛋嗰個包。哇！個包好軟腍腍啊！因為個蛋咧，我 feel 到佢係超級 creamy 咯，我 feel 到陣奶味咯，即係牛油味。洋葱好食啊！你唔好一下食晒洋葱。唔係啊，佢真係個蘑菇味啊，就菇味啊就。呢個係一個好貴嘅蛋治，有咩多啲紙巾？有啲離氣，我覺得呢個包。佢俾咗，我想講佢俾咗成沓我哋咯，應該係好多人都要成沓紙巾去食呢個包。哇！黑松露味就好弱，但係佢同麥當勞酒嘅風格唔係好一樣。因為麥當勞咧，佢中間咧淋嘅部分多啲咯，呢個咧出邊咧係
即係脆，同埋我覺得佢脆到有啲硬，同埋佢凍咗咯，所以佢就冇咁好食可能。我哋而家咧試下蘸下呢個醬，咁咧佢咧就俾咗2個醬我哋。呢個醬好食，呢個醬係包入邊嗰個醬。我哋覺得呢個醬好好食，淺粉紅色，好似整蝦沙律嘅醬。我哋而家咧嚟咗 Butcher 度買肉，今晚翻嚟煲湯。呢一包咧就做我嚟緊呢個禮拜嘅食糧，好靚。我覺得我呢個2個禮拜係經歷咗1年4季。英國翻香港，跟住香港咧而家係20度左右，好似春天定係秋天咁樣。跟住泰國咧有30幾度，跟住而家翻到嚟英國咧，無啦啦，冇錯，1度。牛丸係嗰啲有咩湯嚟？我哋有5指毛桃螺片湯、螺片茶樹菇。我哋買咗呢嚿好靚嘅，一定要食晒嘅煲湯咯。係，雖然有啲嘥咯，我呢個煲湯好似，所以我哋會食晒佢。超級無聊，點算？笑死！我影完俾我媽之後咧，我媽叫我哋分開2煲湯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分開2個煲。呢個好似幾好，張好似都冇。其實我都分唔到咁玩。呢個即係你揀其他，都要3個。係啊，因為佢有 EX 嘅。你揀咧？我揀呢個。我揀呢個。咁你揀佢，我揀呢個。聽你咧。揀呢個。G， 呢個咩嚟㗎？唔係啊，呢個 new 㗎。呢個你都冇。跟住佢而家會彈翻俾你睇。你啱嗰隻 EX 應該係第一個。係咪勁啲先用啊？蜈蚣王、下手貓。花葉，我想講咧，我哋啱啱喺 Tesco 買嘢嘅時候咧，見到呢一個，我想講呢一個咧，簡直係我嘅童年回憶。唔知大家有冇飲過呢個？但係咧，呢位小姐竟然話佢冇飲過呢個，咁所以我覺得一定要買俾佢試下。同埋咧，呢個勁平咯，係80p，所以咧我哋就買埋奶。嗱，唔好做大機住啦。第一次飲。OK。喺佢打緊機嘅時候咧，我俾大家睇下佢係點嘅樣先。佢咧就係咁樣嘅，一啲啲飲筒咁樣。跟住咧，你咧擺咁樣插落啲奶度啦，跟住你上面飲咧，你啲奶咧就會變咗朱古力味。我呢個細個我媽咪成日買俾我嘅喎，嗱，我唔係啜得啊。係啊。朱古力有啲假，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個白色嘅奶，跟住飲一飲就會變到朱古力色。試下咪啲就嚟好啦。咁再飲咯，我哋有咁多條喎。但係呢個真係好平喎，諗下8蚊港紙，跟住就可以咁樣。但係細個就會覺得好開心咯，咁樣冇味嘅奶就變咗朱古力奶。我諗我係直接買朱古力奶，切開咗2粒，算啦，我嘥咗呢張牌去算。真係唔識玩，係會有少假嘅朱古力，同埋可能唔會用啲咁暖嘅奶咯。係，我覺得凍奶咧就嗰個甜味冇嚟得咁快。我好似尋晚定前晚介紹呢個遊戲俾你，跟住你而家已經完全沉迷喺呢個遊戲啦。我仲係了解當中，了解係最需要時間去了解。我都勁開心，我想講我今日抽到呢一隻比卡超嘅 EX， 笑死！我哋
差唔多食完之後咧，先記得我今日拍緊 vlog。總之咧，我哋今日就係煲咗呢一個蟲草花、雪耳、螺片、蟲草人湯。OK，總之咧就係我哋額外加咗粟米啦、甘筍，跟住佢本身個湯包就有呢啲雪耳啊、蜜棗、蟲草花同埋螺片。都〜